Hello 姐姐，你叫咩名啊 Hello，哥哥，我名叫 Fitri Yuliana Sari。你有幾高，有幾重啊？我今年30歲，33歲。有幾高？我152係有幾重？ 50重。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？我有2個小朋友。好。有冇喺香港照顧過老人家啊？我有喺香港照顧老人家。幾多個啊86歲。86歲。OK， 姐姐有冇食煙啊？冇食啊。冇食嘅。有冇飲酒啊？冇飲。使唔使食藥睇醫生㗎你？冇。冇嘅。使唔使戴眼鏡㗎？冇啊。冇啊。有冇戒開做手術啊？冇啊。冇。咁你有冇隔多啊？冇啊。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識煮肉，哥哥。但係會唔會煮豬肉？我識煮豬肉。好。但係我識煮白餸。OK，好，非常好。